Hotel Travelodge Sapporo Suzuki 係位於札幌市中心，超級中心店。喺 Kokono Sapporo 呢個新嘅商場行過嚟，只需要大概3個街口。佢喺好出名嘅羊肉店成吉思汗 Daruma 64店旁邊嘅啫，超級方便，而且佢嘅斜對面就係我哋好中意嘅羊亭。今次呢個 design 非常之青年旅館嘅，令到我感覺咧真係年輕咗。今次我哋會為大家開呢間酒店嘅箱。今次應該係有史以嚟最短嘅酒店開箱片。大家睇一睇呢度啲 design 咧，就知道呢個係好明顯一個青年旅館。但係其實咧都闊落，而且佢係真係有為住客諗嘅。首先一嚟到就係有廁所啦、洗手盤同埋 shower 喺同一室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佢個 design 咧都算唔錯。佢起碼好光猛之餘咧，有啲平嘅洗手盤，呢啲位咧大家都知道好好用。仲有呢度有個架可以擺嘢啦。哇！特登整個咁嘅嘢，我嚟擺個 sanitary bag 咁癲嘅。可以擺電話。後邊有個架都可以擺電話機一山。哇！上面花灑喺個頂度有得落嚟喎，都算唔錯。有好多酒店其實做唔到嘅就係咧俾位你擺篋，呢度就唔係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因為3個人啦，所以咧有一張日本人叫 double bed， 然後咧再有一張 single bed， 所以咧其實咧呢間房咧擺到咁多床，仲有咁多位咧，算係咁噶啦。然後乜嘢貼心咧？就大家睇下呢個下面咧，大家睇下我哋呢個篋厚到爆噶。我哋咧基本上開晒拉鏈咧，裏邊好多嘢，但係都可以拱入去騰位出嚟俾大家行。我覺得除咗話夜晚比較安全之外咧，係真係好省位嘅。好啦，咁啊介紹下個雪櫃點解褪咗出嚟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嚟到之後伸手入去，發覺一啲都唔凍嘅，佢應該咧係唔夠位散熱，所以我哋特登拉出嚟啊！而家開始少少涼啦。廉價啲嘅酒店就唔好 expect 咁多啦，有得用咪偷笑咯。俾少少 tips 大家啦，雪櫃咧如果入到嚟覺得唔凍，除咗你要校翻1、2、3、4嗰啲大細之外咧，你可以拉個雪櫃出啲，又或者有時咧係趟門嘅，你開咗道門等佢散熱咧，咁裡面咧先至可以循環。令到嗰個雪櫃夠凍，咁我哋覺得呢間房咧對3個人嚟講，一個青年旅館咧算係幾好噶啦。嗱，電視 standard size 都睇到晒，而且呢一個位置咧係位於 Susukino 嘅站或者係 Kokono Susukino 呢個商場隔2、3個街口，一個非常方便嘅位置，仲要係呢一區裏邊最平嘅房咁滯，都俾到咁樣嘅配備，然後咁貼心嘅擺行李位啊呢啲咧。我覺得真係算係咁噶啦，而且係好光猛。仲有咧，因為佢好方便，嗱夜晚咧就勁多嘢食。如果大家咧唔知 Susukino 或者李小璐嗰度有咩食咧，可以睇我哋另外一條片。而我哋好中意去咧呢一間 Kokono Susukino 呢個商場裏邊嘅呢間鋪頭。然後因為呢度係 Susukino，所以附近係超多羊肉，即係成吉思汗鋪嗰啲。去到冬天啊，你有位你就好入去食啦。因為咧 popular 嗰啲咧，其實你冇預約咧，你中入去咧係好大機會食唔到嘅。咁但係咧喺呢一個位置度揾食絕對唔艱難。嗱，我哋聽朝好早機，所以我哋瞓完之後可能喺飛機，甚至乎可能翻到沖繩咧，先至俾個評論大家。再提醒大家多一次，嚟新千歲機場真係要提早嚟，因為咧好好食嘅嘢同埋手信咧都係要排隊㗎，要預多啲時間。咁咧，我哋翻到沖繩再同大家講 Travelodge 嘅 comment 啦。同其他酒店開箱片一樣，呢一條片都係清潛贊助㗎。大家咧去到北海道，記得去我哋二世古嘅茶杯食松板牛嘅茶杯或者 sukiyaki 啦。然後嚟到沖繩啦喎，梗係揾我哋清潛只此一家嘅清潛，玩浮潛啦、體驗潛水啦，同埋持證潛水活動㗎。Travelodge 咧
就走平價路線。其實佢喺呢一區嚟講呢，係真係比較平㗎。但係話雖如此，你要嘅嘢佢都俾到你，應有盡有。我哋覺得呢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要洗衣機又有，公共空間又有，而且佢嘅 internet 超級快。酒店呢應該係好着重 internet 呢部分嘅，所以咧去到邊度咧，佢都大隻字話俾大家聽點樣上網㗎。嗱，酒店嘅房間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大嘅啫，不過咧酒店識得偷位俾大家用，所以咧用落你都唔會覺得好逼傑。只不過咧真係唔夠位啦，所以咧係冇台俾你做嘢。如果你咧去宅房係公幹嘅話咧，就未必咁適合嘅。床咧就普普通通啦，但係起碼唔會瞓到腰酸背痛，所以咧都算係咁㗎啦。呢個價錢咧係算係好舒適㗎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咧冷氣咧用咗一輪之後咧，就發覺佢唔夠凍。不過我哋相信咧，大家去宅房嗰陣時咧都係冬天，所以咧就唔需要好凍嘅冷氣，應該都唔係好影響嘅。酒店嘅位置係佢一個極大嘅賣點嚟㗎，佢樓下係便利店，轉角咧就有拉麵鋪啦、成吉思汗啦、居酒屋勁多，基本上嗰度咧就係成吉思汗即係 Genghis Khan 食羊嘅激戰區，係勁多㗎。但係大家要留意，一去到冬天咧，因為成吉思汗其實都非常之咁受歡迎，好多鋪頭都係會爆滿嘅，所以大家咧到達之後，如果你住多過一晚咧，記得去 book 位。但有一樣嘢咧，大家要注意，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方便啦。源於佢附近就係 Susukino，呢個係好出名嘅紅燈區，所以咧大家帶住細細嘅小朋友嗰陣咧，行街要小心啦。嗱，酒店咧就走平價路線嘅，但係佢咧性價比真係好高，高到咧你會覺得係驚喜咯。如果我哋再去宅房住咧，呢一間咧我哋都會有機會再住噶。比起我哋咧喺宅房住嘅另一間遊園咧，我諗我哋都係會揀翻呢間遊園，係我哋住咁多間酒店之中咧其中一間最污糟，所以咧俾我哋揀，我哋都情願住翻 Travel Lodge。大家記得留意我哋遊園呢一條開箱片，大家見到應該會覺得好驚喜嘅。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OK Family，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啦啦啦啦耶耶